劉培基、張淑平、阿玲。阿嫂，咁耐冇見，猜翻兩把先咧。咩阿嫂啊？冇亂講嘢喎！啊，你田成同秋炳一齊，梗係叫你阿嫂噶啦。我同佢冇嘢㗎，我唔係阿嫂。扯得一句啫，叫開可能改口㗎。係啊。佢哋好中意講笑話真係。唔緊要咯，咁咪玩下咯。可唔可以應酬佢哋先？啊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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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嗱，猜你球後包剪揼。你未理驚你啊？包剪揼。哦，輸咗飲酒。得。嚟！喂，冇咁多，冇咁多。嚟嚟嚟。好嘢！哦，好，再嚟多，預備，1、2、3，包剪揼。連輸兩板咯。喂，冇咁多啊！啊，夠啦，到我。哇，好嘢手，唉！嚟啊，剪揼啊，包剪揼啊！又輸啊！唔好俾佢停。哇，好忙啊！多。包剪揼。再飲啦，喂！哇，好飲得啦，嫂。好悶啊，嫂啊，誒，成支嚟啊！我哋飲咗好多啦，我哋唔飲啦。哎呀，哥仔搭爹啊，唔關事，行開啦！阿嫂成支嚟啦！我話我哋唔飲啦。係咯，我唔飲啦，飲唔到啦。喂，咁唔啱數喎，呢個冇得集數㗎，輸咗就要飲。我話我哋唔飲啦。裝修佬，你好囂屎喎！我哋呢度有3個人喎。但係冇一個到我下巴咧。咁即係冇計傾啦。而家俾2個選擇你，一就阿嫂飲晒支酒佢，2我哋就揼。我揀2。